大家好，我係頭頭獎，今日又嚟睇戲啦，不過冇嘢好做啦已經。今日就嚟呢個長沙灣嘅呢個 CGV D2 Place 咧，就係由韓國嚟嘅戲院集團啦。咁一嚟商場咧就一堆廣告大話上11樓啊戲院啊咁樣，今日好似驚死人哋唔知有戲院咁。今日買咗張飛先，咁呢個院應該係全港最平噶啦，暫時一張飛咧成人同小童咧都係45蚊嘅啫，平時貴開嘅咧100蚊都得。咁呢個半價真係好平噶啦。不過佢售票員咧真係幾頹，所以同我翻工時一樣咁頹啦。咁可能真係冇得督人嚟睇戲喎。咁每一場入邊啲人真係幾少下嘅。咁嚟講個安修啊設計咁先啦。首先咧就係個細路票簿加埋小食部啦，一個人搞掂晒。咁雖然啲飛平，但係啲嘢食都幾貴下。轉過嚟咧就係自助售票機，咁跟住就戲院嘅門口啦。咁對面就係1、2院嘅位置。咁跟住就一大堆廣告模型，跟住4院入口㗎嘛，跟住就係一個超大屏幕，不過個大堂有啲細咁啊，個比例唔係好啱咁。咁前面就係一個座位嘅休息區啦，咁後面就係呢個3院同埋去廁所嘅位置啦。個廁所設計都幾豪華嘅，咁有啲相咧都幾合佢個 style。咁個廁所出邊咧就一堆廣告，可以見到出邊嘅。咁入院之前咧就介紹下另一個特色先啦。咁每個院入邊咧都有唔同嘅特色嘅，呢個就係佢嘅戲院嘅特色啦。咁1院咧就有台用，咁2院咧就係韓星嘅簽名，冇乜特別啦其實。3院咧就情侶位，咁啊太慘啦，咁啊嚟本院咧就冇嚟睇噶啦，因為乜都睇唔到嘅。咁4院咧就270度熒幕啦，咁就我今日睇嘅呢個戲院啦。不過咧唔好諗多咗，我呢套戲係冇270度嘅。咁如果有270度啲咧係要成120蚊嘅。咁講而家都未講睇咩戲啊，咁啊講埋先，講係變著特工。咁啊之前睇戲咧成日都有預告係講呢套戲啊，咁今日追睇啦。跟住就嚟入場啦，咁門口有啲座墊俾啲唔係好高嘅人用，咁我揀咗啲偏後嘅座位，咁搏下會有270度啦。跟住結果啊遲先講，不過咧就建議如果唔係270度咧坐中間啲會好啲嘅。隔離個分界線就係呢個傳説中側牆嘅呢個屏幕啦，不過佢都係投影出嚟嘅。咁等走去前面影，去後面咧其實入場喺上面嘅。咁個座位咧係幾舒服嘅，好腍咁啦，加個頭靠咧就 perfect 啦。不過其實好多戲院都冇呢啲啦。咁扶手依然係可以整上去啦，可以放水啦咁。咁個斜度咧都算夠嘅。咁前面啲人啲高啫。唔好意思，其實我矮。咁我度過咧，我頭應該係比張凳矮嘅咁啊，即係因為冇問題嘅。不過無阻睇戲啦。咁聲音咧就冇問題嘅。不過因為畫面咧就用投影啦，個投影機又裝得低啦。咁上面一人行過嘅時候咧就遮到成個屏幕啦。咁本場咧最後有10個人，咁因為半夜開場咧就停止賣飛啦，咁啊冇 cap 到圖，咁啊10個人我自己數嘅。咁其他就喺賣緊廣告嘅時候咧，其他戲院喺賣廣告播緊廣告嘅時候咧，已經都仲有飛賣嘅。咁就呢間戲院特別啲啦。咁270度方面咧，啱話嘅，真係有喺廣告嘅時候咧，佢係有開機270度，心諗開場之前有270度實在太好啦。結果咧，佢就喺播電影嘅時候佢就去啦。咁啊，唔係繼續播變著啦，咁佢係播其他播隔離場小丑類嘅劇情，咁唔知係故障啦定係點，最後就當廣告啦。咁即係你喺度睇緊變著嘅時候，側邊就有啲廣告喺度播喎，咁啊係咪好煩先？咁結果一播下咧，隔離話有啲畫面啦，咁係好影響觀看體驗嘅。我哋先就想俾個破紀錄嘅新高分，睇嚟要考慮下先啦。咁就喺下面場離場啦，嗰度就要去咗10樓噶啦。咁啊，講下電影先，咁啊好睇嘅、爽嘅、係輕鬆嘅賀歲片咧，真係睇呢個好過睇咩喜事啊！咁戲院嚟講咧，咁設計方面咧就同呢個院內嘅特色咧係好有趣嘅。不過等入場嘅區域比較細啦，不過佔地唔係好大，冇辦法㗎啦。咁院入邊咧就幾舒服嘅，咁啊啲座位舒服啦，設備比較新啦，不過投影機裝太低啦，同埋播唔係270度電影嘅時候，可以佢側邊會播其他嘢喺度啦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。然之後我想俾4.7分佢嘅成個，就係因為佢呢個270度嘅問題咧，我減到4.4分啦嚇。咁今日格寫就到呢度啦。咁另外今集咧係特別完整嘅，各位覺唔覺咧？因為唔係因為工傷啊，因為今日咧我今日打稿嘅今日咧，尋日我先睇完啫。因為你知道我呢條片拖幾耐先出啦，係咪先？咁今日介紹就到呢度。咁追計咁我讚，可以歡迎留埋言。咁方便咧可以訂埋個月㗎嚇，唔方便都要撳埋嚇。唔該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